嗱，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咁較早前咧有啲片段係講富他把嘅控嘅嚇，咁啊當然有我嘅當時10PX 嘅頂級控啦。咁但係好快咧，阿豪哥咧就借咗支棍控，我當時亦都係棍控嘅頂級啊。咁今天咧有另一支頂級嘅控係最新嘅嚇，10PXR。路人 L 借嘅，咁路人 L 咧仲問咗我一啲問題，睇下我哋一陣可唔可以解答到關於呢支控嘅用途啊！即刻同大家開始啊！嗱，上一次拍嗰條片咧係關於嗰支棍控嘅咧，我就俾佢整蠱咗，因為嗰支棍控咧原來咧會干擾到我嘅收音，咁而家咧就直接用個相機嚟收音咧，應該會好啲啊！希望大家如果發現左右唔平衡嘅話咧，原諒下。而家我手頭上呢架富他把咧，你睇下個形狀咧，同我而家呢支已經出咗年幾兩年嘅槍控咧，好相近嘅嚇。我呢支係10PX 啊，佢呢支有個 R 字嘅。咁你睇下佢個熒幕咧，好似都有啲分別。咁究竟裡面有啲咩更加厲害咧？而家打開佢啊！嗱，其中一樣嘢我諗買家都覺得麻麻地嘅咧，就係裡面呢一個紙皮盒啦，咁但係佢都係環保嘅，如果用發泡膠，而家又話唔俾啦嚇，可能因為咁咧，我手頭上而家呢個最新嘅2026年出產嘅10PXR 咧，就用啲咁嘅包裝啊，同我嗰陣時嗰支控咧，同埋嗰支棍控頂級嘅棍控咧，都係一模一樣嚇。究竟個方向啱唔啱咧？唔係啱嘅，係咁樣，哇！嗱，淨係望個軚盤咧，都知道有少少分別啊！紅色螺絲啦，咁個軚嘅形狀咧都有啲唔同啊！呢個比較老土嘅，而家有個新嘅咧，中間仲有啲邊，有粒紅色螺絲嘅。嗱，打開呢個控咧，其實我都已經知道咧，睇咗好多資料關於呢支控同我支控有咩分別啦嚇。咁但係我摸落去咧，第一樣嘢咧就係呢個軚盤嗰啲海綿咧都有軟硬之分㗎。而家摸落去咧，出面係軟啲，裡面係硬啲。即係如果我調轉佢擠咧，你就會發現佢出面硬啲，裡面軟啲，係任你調校。呢個第一樣嘢有分別。第二樣嘢分別咧，大家都望到係嗰啲碳板紋嘅顏色啦嚇，即係除咗呢度又有啦，呢度又有啦嚇，個畫面呢個後面又有啦，呢個第二個分別。第三個分別咧就係啲軚螺絲啦，呢粒螺絲啦，呢個軚嘅設計啦嚇，仲有啲好厲害嘅嘢嘅。就係呢個部分贈送咗啊！呢個部分咧就話可以呢個軚盤咧係調節嗰個擰嘅角度嘅，咁由32至到36度都得嘅。咁呢個部分咧肯定咧我嗰支控咧10PX 咧就冇㗎啦，呢個係 exclusive 嘅，即係話而家最新呢支控咧就有呢個咁嘅用途啦嚇。嗱，呢個嶄新嘅設計咧，名稱叫做 ASA Adjustable Steering Angle Adapter。咁如果你加咗呢嚿嘢上去咧，就可以調節嗰個擰盤啦，即係個軚控嘅角度由32至36度啊，照佢講啊。咁亦都有一個頂住個位置，就係控制究竟你擰到幾多嘅。如果你覺得你擰少啲已經完成晒成個軚咧，你就可以用呢個嚟 set 嘅，就 set 到32啦。如果你中意擰得多啲嘅，即係嗰個幅度大啲，你就可以揀34或者36度啦嚇。嗱，另一個最新嘅設計咧，就係呢個叫 TFT 嘅板件啊。呢個叫 TFT 咧，即係話咧，佢能夠用兩隻手指嘅 two finger throttle 啊。咁我哋平時咧，我哋支控咧，如果你唔整嘅話咧，就淨係一隻手指嘅啫嚇。咁如果用兩個手指咧，就係用埋呢隻中指咧，就將呢個部分咧換咗頭先個 S 型嘅部分咧，咁你就有另一隻手指咧可以做控制啦。可能有啲人覺得咧呢隻手指更加好用，或者兩隻夾埋嚟用嘅話咧，咁就令到呢個控同其他所有嘅軚控咧都完全唔同啦。咁咧我就唔會幫路人 L 換咗佢啊。咁但係而家大家望到啊，呢個咁嘅板件咧
就可以令到你打算咧，如果你呢隻中指咧係愛嚟做油門嘅話咧，你呢隻食指咧就做迫力，可能咁會好啲啩嚇。嗱，對比埋一齊咧，我就見到咧，就算呢個版面啊，即係呢個咁嘅設計都有大分別嘅。嗱，呢個舊控咧就係我㗎，咁你見到有3個掣嘅 ES123咧就咁擠嘅，跟住呢個翻屋企掣喺呢度咯，開關呢個就開掣啦嚇。咁呢個就另一個掣叫 DSP 嘅掣啦嚇 ，Display 嘅掣。咁啊，佢又會點樣分咧？而家呢個新嘅咧都係 Power 喺右手面 ，Display 掣喺左手面。不過嗰3個ES 掣咧就打動咁擠咗 ES123咁樣啊，希望大家睇到啊。跟住翻屋企個掣就喺呢度，亦都有個 R 字話俾大家知咧，呢個係更加貴嘅版本，新嘅版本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呢兩支控嘅手感咧，我覺得係完全一樣嘅嚇，冇大分別嘅。除咗呢個軚盤有軟硬嘅海綿之外咧嚇，我揸落去係冇大分別嘅，除非你加埋嗰個 S 型嘅兩個手指控制嘅板件咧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如果你又用開原本嗰個 10PX 想轉做呢個10PXR咧，照計就完全冇困難嘅。咁至於個顯示嘅所有字體啊嗰啲形狀咧，睇嚟同我個都冇乜大分別喎。啲顏色都冇分別喎嚇，啲項目都冇乜大分別。我都想睇下大一齊開機嘅分別喺邊度啊！咦，似乎佢仲開得慢啲。咁啊，但係咧呢燈係靚啲嘅，咁着慢啲冇乜大礙啊！我照計就嚇。嗱，雖然呢個角度見到冇分別，但係調轉個控咧係有分別嘅。嗱，舊嗰個控咧有盞燈啊，開嚟撐親人都好啊嚇。即係比賽嘅時候咧嚇，如果撐下對手，唔知會唔會俾人罰咧嚇。但係而家新呢支控咧就冇咗呢盞燈嘅，可能你可以着得翻。睇嚟你望到佢咧都係有盞燈喺度嘅，只不過係佢會熄咗啦嚇。咁呢個 default setting 可能唔同咗。另外一個最大嘅分別咧，嗱呢支舊控咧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呢個角度，係寫住 Made in Taiwan， 即係啲10PX咧喺呢度有好細嘅字寫住 Made in Taiwan。咁大家都知道呢啲新控咧嚇，一樣喺呢個位寫住 Made in China。OK， 咁我諗呢個咧係比較大嘅分別啦嚇。嗱，另一個大分別咧，我見到咧就係新嗰支控咧唔會有粒電池嘅形狀喺度啊，直接寫住幾多個 volt。即係個電壓啦，有幾多6.3 W 嘅電壓啦，而家暫時。嗱，而我支10PX 咧有粒電池形狀喺度啊，6.4 V， 原來已經啦係冇乜電啦。嗱，喺解答路人 L 嘅問題之前咧，睇下有啲咩贈送先嚇。除咗頭先呢個較角度嘅一個新嘅零件之外咧，仲有咧一個厚薄嘅呢個位嘅箭啦嚇。頭先好特別形狀嘅 S 型嘅板件啦，俾你用2隻手指去控個油門嘅。亦都有當然啦接收咧可以防水嘅一啲蓋啦。但路人 L 呢個版本咧就送咗1個接收嘅啫。咁呢個接收亦都有啲特別嘅。如果你原本見唔到 F4G 咧，即係話你嗰個接收已經唔係最新嘅版本啦。F4G 咧就係最新嘅系統嚟嘅。咁應該之前個咧就叫 TFHSS 嘅。咁啊，大家應該有即係如果對於副拖把控係熟悉嘅話咧，咁而家呢個就係最新嘅型號嚟啊。咁根據說明書咧，呢個 F4G 咧就係最快反應嘅嚇。快過以前嗰個 TFHSS 嘅系統啊！
咁仲有另一個手環啦，話唔定呢個咧就係薄啲定厚啲，我唔知啦，應該就係薄啲嘅嚇。佢原本整嚟嗰個控嗰一個咧就應該係厚少少嘅。呢個部分應該同我嗰個控都係一樣啊，同10PX 嘅一樣啊，有兩個碟牌，一個咧跌少啲，一個跌多啲嘅啦。另外仲有個軚盤贈送嘅，即係話有兩個軚盤嘅。呢嚿嘢咧應該就係即係喺個控嘅下面啩，呢個唔清楚。照佢3隻腳咧，就應該係行貨嚟嘅，呢個應該係叉機啦嚇。仲贈送一個最簡單嘅說明書啊！呢個說明書一定係最簡單嗰隻。咁如果你想清楚晒成個控嘅運作咧，你就必須要上網去揾嗰本完整嘅說明書啊！呢個咧就應該係 start up 用嘅啫嚇。咁仲有啲貼紙啦，俾你記住啲掣有咩用啦嚇。咁而家啲控嚟咧就係啲好多掣咧就未曾有用途嘅，仲有張保修卡證明呢個控咧就係行貨嚟嘅。路人 L 借呢個控俾我嘅時候咧，亦都俾咗兩個課題我。其中一個問題咧就係問佢話點解呢度咁多掣咧，點樣令到佢哋有用途咧嚇？而家暫時咧SW1、2、3就係有用嘅，但係其他啲掣咧暫時未有用。咁點樣可以令到佢哋有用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走去 menu， 跟住咧你就要揀 linkage menu。再揀向右就會見到有 switch select 同我嗰支控咧大致相同。咁就會見到晒暫時未有用嘅 SW1 至 SW7 啦，全部 off 嘅。咁頭先我就教咗呢個 channel switch control 啦嚇。咁如果你想熄翻佢咧，就撳佢咯。跟住 off 翻咯，咁咧就可以選擇到佢哋嘅用途啦。而家 SW1 至到 SW7 咧都暫時未有用嘅，咁你可以揀，譬如我要 SW4 有啲用嘅，咁究竟有啲咩可以用到咧？原來有好多個 channel 俾你選擇嘅。聽講呢支控咧，雖然得呢個大掣同埋呢個大掣之外啦，其餘咧可以控到10個 channels 咁多㗎嚇，就唔好諗住淨係得2個啊。咁有啲人用呢啲控咧，直情可以控制一架貨櫃車都得嘅嚇。咁當然你要有啲嘢咧，就可能冇咁方便啊嚇。另一個課題俾我咧，路人 L 咧就問我究竟點樣可以控制到最先進嘅扶他把 S Bus Servo 咧？咁咧其實就用另一個掣 User Menu 呢個掣，跟住你就會見到 S Bus Servo。咁直情咧好似電變咁控制，例如 Deadband 咧就係個中間位會唔會多啲虛位啦？又或者可唔可以有 Boost 啦？睇嚟咧 Boost 係令到個 Servo 快啲嘅，係有嘅嚇。OK。咁呢一個部分咧就係控制啲 S Bus Servo。咁咧以我所知啦，我就冇用 S Bus Servo 嘅。以我所知咧，扶他把 S Bus Servo 咧就非常先進，同埋大力又快啦嚇。咁你呢度咧就可以應該滿足到路人 L 嘅要求啊嚇。資料補充翻啲啊，路人 L 都問我嗰啲 S Bus Servo 啊，但係我可能咧佢要做少嘢先，首先去 menu 呢個掣啦嚇。跟住咧應該揀 system， 跟住應該咧向第2頁有個 servo update 先。話唔定咧有啲新嘅 servo 咧，呢個控未識嘅，照計就應該唔會嘅。咁但係就應該 update 咗個 servo 先，跟住先控制到最新嘅扶他把 servo 啊。我雖然而家冇扶他把 servo 喺手頭咯，撳一撳佢究竟有咩反應咧？原來叫你咧插個 servo 落去個接收度先，跟住咧仲要揀 update， 咁先至可以令到最好嘅控制獲得最好嘅控制啊！
嗱，我亦都見到啦，路人 L 好快已經 set 咗一個 TT02 SRX 嘅名稱喺度，話唔定咧佢打算用呢支控咧嚟控制嗰架田工嘅 SRX 嘅，咁咪希望咧佢所有嘢順利啊！我會同佢保持聯絡嘅。嗱，我亦都多口問咗路人 L 一句究竟幾多錢買呢個控翻嚟嘅？聽講咧就係4000蚊頭嘅啫啊！咁啊，各大模型鋪咧有機會有得買，因為咧聽講而家又冇晒貨㗎啦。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，可能需要咧自己去揾多啲資料啊。嗱，必須喺度多謝路人 L 咧借出佢啱啱買到嘅頂級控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如果喜歡呢片嘅，請你 like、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。揾翻 Billy Speak 上面嘅播放清單，你會揾到 Futaba 嘅其他遙控器啊，或者未來嘅頂級遙控器啦嚇。隨時同大家見面，再見。